好波。舉手啦！攞黃筆。有冇供應啊？你唔使手波啊？阿 Jeffy。定。揾高佬，揾高佬，揾高佬，揾高佬。到底去揾高佬，射得。射波啊！你係。喂，家俊，你 corner 空啊？家俊。嗰啲，佢幫你擲住後邊嗰個，你已經空啦，你拍佢做乜嘢啊？喂，主場。OK，7分。喂，原來係呢個框，原來係呢個框。你呢個就哦，原來係呢個框。揾到。corner。係。唔驚，入分喎。喂，揾你啊！唔好行喺側邊啊！你真係會行。係咪？阿 Jeffy 你真係唔守波㗎喎！唉，早知我唔衝入嚟啊！屌，原來係嗰度。我派俾你食，原來係嗰度。太急啦！太急啦！喂，你哋手波先有用㗎，唔好淨係進攻啦。甩手呀！滿路啲淨係進攻。加油！望高佬啊，高佬！要回。會辦，歐力，你又拍波，我真係斬咗你隻手啊！回咗先。開個籃板又要拍波，食得。兄弟。換咗呢個。哇！你咧係咁樣打波。喂，你俾個歐力爽快得唔得啊？嘉豪，攞完個波，點就得咯？咩波啫？斬球。得啦，打慢少少啊！你 hold 住啦，波一過半球隊，你睇下佢哋加晒腰，大佬。係咪？打波咧，即係睇長遠射唔緊要，但係射一兩球你就飲手㗎啦。係 OK，對到。你前面嘅隊友空咗啊！多咗。開得。有啊，呢個我嘅咩定1-2啊？1-2。喂，得我有。反。corner，你個零個 corner 空咗，大佬。喂，打波咧，小心啲啊！你企咁高啊！舉手，唔跳，係呢bàn。哇！係咪好？唔係啊！我以為我叫咗佢上嚟，我以為我叫咗你上嚟啊！其實唔係呢個我正。快佢望咗我喎！
開。即係冇蛇咯，因為湖度高啊嘛，其實。你哋咧有個問題㗎。即係佢咁型嘅。啱啱佢傳咗去嗰邊啦，有呢個係唔做佢啱啱擲晒位咁樣企喺度，你連俾都唔俾佢啊！即係你話你交出咗幾球，佢牛油手，我覺得係錯。你俾都唔俾佢，你就係過分，你直接就回頭波，咁你收得大佢。同埋你要記住，你而家啊，開波，開！認真啲，2分。你有冇發現2分。阿德林，你嘅底空曬啊！啱啱係 high post。佢冇。你有冇嘗試過俾佢啊？你連遞手起身俾個波佢都冇啊，大佬！你就1秒就翻返傳球。哇！好嚟，好嚟，好嚟！係幾多人晒？幾多人晒？喂，佢唔係陪跑㗎，你信下自己嘅隊友啦。你得3隻面打冇用㗎。你睇走威步啦。啊，夠啦 ，OK 啦。係。哇！而家呢啲防守真係走曬咩？冇啊，阿 Jeff 你真係唔識走波，你係真係唔識走波。不嬲點走？咁樣俾完咪走咯。球會啊？唔係俾完走咩？喂，我仲爭7分嘅。你冇得你而家要攞住粒波，咁你要做到攞住粒波嘅人嗰啲咩啊嘛？你而家係亂嚟嘅喎。開啦，OK，係。好嚟。高啊！你一猜就俾人打。夠啦，夠㗎啦，夠㗎啦。係嗰啲，嗰啲。Bang！咁樣咁啊！要晒，要。打晒。真係邊個都打得過。一陣咧第4節。係再節。呢個第幾節啊？呢個第2定第3啊？第3。OK 完。喂，過嚟啊！喂，其實咧，你哋而家咧，我覺得我好大個問題。你空啲你哋咧好中意進攻，非常之中意進攻。你成日偷跑幾次？偷跑4，係咪？落到去底咁，你幫我上籃板㗎嘛？攞到個波你先要偷跑㗎嘛？你假偷跑，係咪啊？過到半場有炸彈咁樣好似，係嘛？喂，啱啱嗰球你俾佢，但係隻 corner 我哋攻到。即係你唔識，你而家唔識分咩叫俾佢嘅時機同唔俾佢嘅時機。要俾嘅時候你唔俾，唔俾嘅時候你要俾。黐線冇文化真可怕。你可以睇翻啲片，唔係啊，個防守嘅策略錯晒。你唔係，你而家我而家好難見，但係咧你而家咧，調翻轉，可能。
波，開波，開波。